今晚谷草野賽嘅主角就落喺兩位華將身上，分別係打破近期不勝悶局嘅何澤堯，同埋起孖捧杯嘅周俊樂。何澤堯對上一次頭馬就係去年12月7日勝出不圖世界，累積8日不勝後，嚟到今晚夜賽大發神威，先後勝出良區好友、好好戀愛同埋精彩進帳，個人連中3元，以36分成為騎師王。周俊樂一樣精彩，先係爆出35倍嘅街幅區，之後嚟到全馬唯一錦標香港會挑戰杯，就憑翠兒威威一放到底，起孖兼捧杯。翠兒威威嘅馬主係陳喬森，周俊樂就係同佢個女拍緊拖。今次翠兒威威真係贏得合時，而家為未來外父建功又捧杯，大家非常高興。喺頒獎儀式過後，周俊樂當然要錫女友慶祝，場面真係好甜蜜。有人歡喜有人愁。前女主播周嘉怡嘅愛駒天下寵兒今晚就係由周俊樂跑，最後只得第4三甲不入，周嘉怡又一次失望離場。當然要提嘅就係我哋嘅冠軍騎師潘頓，今晚又一次死火，7匹坐騎只得1亞3季，雖然都有4個位置，又唔可以話全軍盡墨，但對於捧場客嚟講就肯定要選手。我哋而家一齊睇返今晚嘅影片，同埋嚟自馬會嘅賽後訪問。第3準備。好，你一起步嘅時候慢咗集咧就鋭高嚟㗎，前面快㗎嘛，中間天下寵兒粉紅眼罩啊，內欄紅衫走翻上去仲有自動自覺啊，出邊啊走上去藍眼罩仲有幸運20，第4位福星小子，內欄第5灰馬電滿精英啊，落個幾身位啊，出邊大回報啦，馬林中間翠湖烈風啊，內欄尾4就神意金剛啊，後邊3匹馬多多好馬啦，粉紅衫內欄海洋帝君啦，外邊鋭高亦都稍稍將佢趕過咗㗎。好啦，咁啊去到對面直路中尾段接近600啦，放咗出嚟跑嘅馬埋邊位置係自動自覺嚟㗎，外邊有幸運20啊，第3位稍為拖翻住先，天下寵兒啊，第4位福星小子，內欄第5就電滿精英啊，後多層有大回報啊，跟住個第6啦，再後啲嘅馬匹先有神意金剛、翠湖烈風啊，尾4度咧就多多好馬，尾3鋭高啊，尾2咧就係嗰隻海洋帝君遙遙墮後萬里鵬躍嚟嘅。好啦，最後直路啦，自動自覺仲係佔先嘅，見到天下寵兒率先上嚟挑戰啊，外邊仲有福星小子啊，後多層灰馬就電滿精英啦，出邊啊大回報啦。大外檔有鋭高啊，最後100厘米，福星小子就已經將後邊嘅對手咧就越拋越甩，贏出呢場賽事。第2名多多好馬，第3名電滿精英，第4名係天下寵兒啊。結果今場賽事呢隻福星小子咁啊贏完一場又一場啦。今場賽事贏嘅姿態亦都非常非常輕鬆啊。第2中間追上嚟有多多好馬，出邊灰馬電滿精英第3，第4名係天下寵兒啊。最後3厘米啦，前面大路前先啊，咁啊見到中間嘅線追上嚟㗎嘛，有幾馬啦，最後咧外人長勢出關啦，望到有兩隻㗎，街坊風同埋瑞奇威風，最後8厘米外邊咧，佢頭中咗都好有標誌，呢啲人才點嘅8第12排3嚟嘅話，我自己8第12排嗰陣時大概係97分。恭喜晒街福區今晚都把握到佢個形勢之利喎。其實佢嗰個檔位好啦，3檔啦，咁啊加上周俊樂咧，佢可能佢參考咗泰安跑嗰場啦，咁佢前段啦、中段完全唔喐隻馬，保留住喺度撳住佢，等佢走得輕鬆啲啊，入到直路先衝，即係同泰安贏嗰場一模一樣咁樣啦，可能係呢隻馬係啱跑嘅要路咯。賽前有冇預計過今場嘅步速會好快嘅咧？步速我估計佢都會快，但係咧我之前我都希望我隻馬跟前少少嘅，但係騎師佢係跑翻佢嘅方法啦嚇，咁佢贏咗，咁我哋都係開心嘅。呢隻馬都係今季度出咗第2位，其實都會唔會有少少開竅嘅感覺咧？俾你嚟講，喺我自己本身嚟講，我都估佢唔到嘅呢隻馬。希望好快有第3名，再次恭喜曬文先生。OK， 多謝。後面咧仲有隻油嚟啊！最後一個係個巴閉個頭將梁區好友呢個隻最好搶隻出嚟，梁區好友終點前出波。梁區好友其實佢上一場個際遇就真係輸得好好彩。少少啦，因為上一場Vincent 都對上場啦 ，Vincent 都跑到第3啦。加上對上場杜遠欣跑嘅有少少受阻定係受撞到啦，咁影響到個騎師唔敢騎啦。
其實係咪都一早認定佢隻馬呢隻馬都可以係除咗泥地之後都可以 handle 到谷草咧？喺我心目中，自從佢喺泥地嘅表現冇初贏馬時候咁好嘅時間咧，轉跑沙田轉跑跑馬地呢個千二咧，佢走勢係唔錯嘅。咁上馬前我都同何澤堯講話呢隻馬咧喺沙田嘅千二泥地係唔及呢度嘅千二草地好嘅，佢一定係攞到啲表現俾你睇嘅。係咪隻馬都比較即係中意谷草個場地，通常比較即係比田草可能比較軟鬆軟少少，可能中意啦。應該喺呢度係適合過沙田嘅。再一次恭喜晒文先生1650香港會挑戰杯準備。好，你一起步嘅時候啊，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呢，見到外邊位置喎，淺藍衫翠兒威威嚟㗎，內欄呢有巴閉佬啦，中檔第3位掌聲，第4位飛躍成就，內欄第5啊，大面箍嗰匹呢就隨緣得勝啊，出邊紅衫走咗上去啊，有上葡福王啊，後多層嘅馬啦，外邊呢紅白衫嗰隻就堅闖啦，內欄先到先得啦，中間夾住仲有林寶精神啊，尾三位置係嗰隻有運行啊，後邊一隊分別有紫色眼罩加州活力，暫時殿後。灰馬係保賢得嚟㗎。好啦，接近對面直路頭啦，前面放嘅馬呢就係嗰隻翠兒威威嚟㗎。跟住喺第2位有上葡福王啊，內欄第3係巴閉佬啦，掌聲第4，內欄第5隨緣得勝啊，第6位響外邊呢就飛躍成就啊。後多層嘅馬啦，內欄第7先到先得啊，中檔裏邊第8位啊，紫色衫紫色帽林寶精神啊，外邊啊堅闖啦，後邊3匹馬有運行響尾3尾內欄喎，加州活力啊，咁啊走唔到出去喎，暫時殿後都仲係嗰隻灰馬嘅保賢得嚟嘅。好啦，過呢個600米段處啦，前面都仲係翠兒威威啊順住放啦，跟住第位係上葡福旺啦，埋面巴閉佬第4位掌聲，內欄第5大面箍隨緣得勝，第6位外邊呢仲有飛躍成就啊，後多層內欄第7就先到先得啊，咁啊等入邊加州活力紫色眼罩揈出去外邊追，有林寶精神大外多邊呢仲有堅闖嚟㗎。好啦，最後200零米啦，翠兒威威仲係佔先嘅，見到中間位置呢有掌聲追啦，外邊呢轉嚟轉去啲腳就隨緣得勝啊，轉內欄又先到先得啊，加州活力呢個時候先揾到位，最後50米到翠兒威威擺咗喺前面一放到底啊，跑第2名嘅馬呢好接近壓上壓落啊，外邊大面箍係隨緣得勝。咁啊，到姍姍來遲追呢，紫色眼罩中檔有加州活力埋邊啊掌聲啊！結果今場賽事翠兒威威咁啊，結果都贏馬啦，跑第2名，壓上壓落，但係外邊呢係咪壓咗落去先呢？咁啊，仲要中低個頭嘅，隨緣得勝，加州活力需要影相爭第2，第4名係埋邊嗰匹掌聲。翠兒威威喺 Jerry 阿周俊樂胯下贏係香港第1場頭馬。其實你自己，我見到你喺拉頭馬嗰陣時都同阿 Jerry 嚟講好情深嘅擁抱，先講下你嘅感受先咧。咁啊，當然是咧，好開心啦！咁開心之中咧，都要多謝練馬師啦、騎師啦，咁啊無謂見馬房啦，仲有 Alan 買翻呢隻馬翻嚟啦，咁啊希望隻馬咧繼續進步啦。繼續一路贏落去啦，係咪？咁多人士真係贏咗馬，多謝女啦，同埋大家都好感恩，非常感恩。第一次贏馬就捧杯，咁啊特別多謝羅醫生啦、羅志聰醫生啦，咁啊真係非常之多謝啲朋友嘅支持啦，希望繼續贏。周俊樂喺賽前，Jerry 喺賽前咧點樣同你分析今次翠兒威威嘅機會咧？練馬師同埋周俊樂講咧，就話俾隻馬放鬆啲。咁啊，因為上次咧就冇帶嗰個眼包，咁就令到隻馬咧唔係好定。咁呢次咧就特別喺練馬師同埋騎師就加咗個眼包。咁咧就令到呢隻馬咧比較定嘅，咁所以咧就跟住咧就叫騎師就伸刺追咁放出嚟，唔好俾佢大家鬥力，佢就慢慢放出嚟，佢就令住呢隻馬咧舒服啲，就係咁樣，佢就好順利咁贏翻出嚟啦。我知你就好欣賞阿 Jerry 呢個後生仔喺你眼中佢有啲乜嘢優點，你可唔可以講下咧？最緊要咧都係勤力啦，係嘛？咁你要人哋欣賞要勤力，多啲操馬啊、試習啊咁啊，咁就不停有人支持㗎啦，係咪？
佢喺呢個賽馬以外咧，佢個為人係點咧？張賽馬議會咧，佢為人咧都比較文靜啲嘅，保守啲嘅，咁都係咯，咁比較保守嘅，咁但係我哋都不定期嘅叫佢多啲出去做下善事啊，關心下社會啊咁咯。嚟緊張應該會幫你贏更加多嘅頭馬啦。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多謝佢。每一場頭馬都係別有意義嘅。咁都好開心啦！淺野馬我由上季喺容天棚都一路有操，一路有幫晨操啊，一手一腳咁攞住啦，咁都好想去交代到啦，馬主。咁因為上季咧，我哋有時用眼包啦，咁但係發現佢可能望嘅嘢太少，佢有啲驚個來頭，變咗走得唔順。咁轉翻今季高連哥都話試下個讓無意孤單去望到嘅資源，佢都可以走得好順，集中好食。咁個配備真係有幫助啦。咁都好多謝高連哥佢咁支持我，佢好信任我啦。咁嗰啲馬都係叫我順住俾佢走咁。俾着信，俾馬俾信心嘅馬咁自然都跑得好，都好多謝佢支持。其實都冇實際話一定要放，但係就希望隻馬出得快，跟住可以擺住喺啲前置少少嘅位置，咁就最主要係順住跑，唔好話同佢太鬥太多啦。咁受惠於呢場賽事嘅步速都偏慢，咁就順利帶到。都係嘅，都有啲驚喜啦。咁但係我跑之前都有睇過今季贏馬嗰段片同埋佢輸馬段片，都揾到佢呢隻馬要跑得好嘅原因，咁佢就係要比較放鬆咁去走啦，即係唔需要話刻意去入內欄或者點樣，就係全程都俾佢走得舒服。咁佢 travel 嗰啲時候，拉時就會有個好嘅後勁。恭喜晒，恭喜晒！大廖三2026年有個好開始，就係好好戀愛贏馬。其實佢上一場都可以話際遇非常差喎。係上一場，因為佢一出閘咧就俾兩邊一夾咗埋去，跟住就噴到最後。咁何澤堯翻嚟都話佢後邊上嗰100米都追得好多嘅，所以佢話下一場咧都有機會嘅咁樣咯。咁啊，今場可以話冇再出現一次嘅咁差勢㗎啦。係今次收到個2檔咧，我哋都好開心嘅。咁啊，佢沿途都咬住個好位，今日兩直路，我覺得又散開咗嗰啲馬，又平啲望空咯，所以追到上嚟。勁開心，勁開心！呢匹馬就嚟香港跑第4場就已經贏馬，其實另外都試過上名嘅。你點樣即係睇呢匹馬嘅前景咧？呢匹馬嘅前景我都有啲即係有啲寄望嘅，希望佢可以上到2班啊，甚至係跑到啲 Group B 啦，希望將來。即係日後都有機會，可能係真情跑千二米嘅。會真情千二米。再一次恭喜晒廖生，今年繼續有好成績，多謝。多謝。